哇！陸思韻着住婚紗，十足待嫁新娘咁，唔通有喜事宣佈？唔好誤會，佢只係進行緊拍攝工作咋。陸思韻呢日都話，估唔到輯婚紗相有咁大迴響。咁究竟大家幾時先可以見到陸思韻真係結婚呢？自己有冇咁嘅衝動咧？其實係即係結婚呢樣嘢。曾經有嘅，但係我諗嗰個時間過咗啦，仲會唔會再翻嚟呢？嗰個感覺可能會，但係成日都會夢想自己有個乜嘢嘅婚禮咁我又唔係好中意大肆鋪張嘅，但係問題係好多時你唔話俾人知你結婚，有啲人又會可能覺得你做咩收收埋埋，即係咪好多嘢唔俾得人知啊咁？但係其實我覺得結婚係兩個人嘅嘢嚟㗎嘛，咁我又唔需要同你講，喂我結婚啦，我老公係邊個，佢咁，佢背景係咁，我又唔需要咯，係咯，但係 anyway 都係隨緣揾到先算。比起自己嘅結婚大計，陸思韻似乎關心好朋友馬基嘅做人大計多啲噃。不過馬基最近就發生咗啲小意外啊！好朋友阿馬基咧，好似之前滑雪嗰時整親喎都。係，我都有聽佢講過，咁應該都冇乜嘢，見佢都係咁樣跳嚟跳去，咁應該都冇事。咁我諗佢自己好中意小朋友，咁所以就佢對於生小朋友呢樣嘢咧都好執着㗎，好執着嘅咁。佢都冇乜講過啲乜嘢，咁應該咧就我唔覺得應該有啲咩問題嘅，係都叫佢好咁搏命㗎啦，滑雪啫嘛咁。好想快啲做媽媽嘅唔止馬基。